走遍每个街市，搵唔同嘅街市猛人拎贴士，只系为咗搵到够刁钻嘅食材，建造一碟美味嘅上菜。我就个孖生兄弟嘅，通常我主外，佢主内，大家都骨胶完爆灯噶啦。虽然我同佢只系夹住一层舆论，但奇在冇人识我啊！唔好再认错啦，佢系龙等皮，我系龙等衣啊！全香港食龙等嘅人，个个叫我做大王。叫得做大王，梗系够传奇啦！佢后生嗰阵行过古惑，喺北河街街边劏鱼。凭龙等赚到第一桶金，曾经是全港卖龙等最多的卖鱼佬，现在虽然是亿万富翁，不变的就是每日仍然落铺劏鱼卖鱼。由于曾经开过三间海鲜酒家，所以对自己厨艺都特别有信心。对鱼的特性呢，其实呢我就叻过啲厨房仔嘅，嗱一条龙趸咧可以做翻十几种做法嘅，或者十几个部位咧出嚟做个送菜嘅，龙肝、龙扣、龙皮，跟住龙衣，跟住咧就杯翅。我哋今日介绍呢浸咧就系外皮，因为龙趸系两浸皮，佢个轮咧就系夹喺中间嘅，呢浸鱼衣咧佢就系好高蛋白嘅。外皮即是龙趸衣，由于龙趸是皮包轮，起出外皮之后要先炆走底下的鱼鳞先吃得。虽然整条鱼的外皮都吃得，有些部位会比较难起出，所以主要会用中间鱼腩的部位。如果没有人特别订那浸外皮呢，我们就不起的了，赖住啲肉呢就卖给啲客，清完之后他要就给他，不要我们草草埋埋呢，就有時咧會自己整翻啲上菜。香港人咧就係識食就怕麻煩，因為嗰啲人嫌麻煩啊，又要咧滾水淥淥完，又要過冰水啊，跟住嗰啲輪咧要逐塊逐塊咧去掹咗佢出嚟，佢就係功夫多，因為佢好輕稱嘅，我就會收20蚊兩嘅，買50蚊可能可以咧整到一碟餸噶啦。由於龍趸內皮會連肉一齊食，所以比較少人會獨立賣。就算肯卖，价钱亦都会较龙趸衣贵一倍，所以佢有平价龙趸皮之称。但系咁刁钻，多唔多人买噶？都有嘅，识整嗰啲人咧，识欣赏嗰啲人咧，就会要求咁样起嘅。咁呢浸皮咧，去炸整椒盐咧，爱嚟送酒咧，佢系一味上等菜。发酱变得厚身，质感坚韧，重胶质，口感都算几新奇嘅。